近年咧最影響大眾日常生活同埋工作模式嘅咧，可以話就係 AI 人工智能嘅普及啦。咁有華裔創業家就睇準咗呢個需求甚大嘅新科技，創立咗專門為企業提供掌控人工智能安全同埋法律風險監管嘅公司，亦都為佢哋咧贏得今屆華裔創業家選舉嘅最佳企業創辦獎。咁到底佢哋嘅營商之道係點嘅呢？今日好高興咧請到今屆企業創辦獎得主Ascennion 公司嘅創辦人之一兼首席產品總監李適欣同我哋傾下㗎。係啊，歡迎你啊，亦都恭喜你 Fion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係，亦都多謝你嚟到我哋即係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嗱，先同我哋解釋下先嗱 ，AI 大家都聽得好多啦，好熱門嘅話題。咁啊，好闊嘅其實嗰個工作範圍。咁你哋公司好似主要就係一啲監管或者係安全性方面嘅係咪？可唔可以同我解釋下其實你哋公司嘅性質係乜嘢嚇？係，我哋係一個基本上係 software 軟件嘅 company，係幫係做其他公司如果想加 AI 呢樣嘢入去佢哋公司嘅創作啊products 啊咁咧，佢要一定要測試佢哋，知道佢哋係有安全標準，有得俾人信任嘅。咁我哋就係幫呢啲公司做一個有信任嘅 AI。哦，明白。咁呢個真係需求好大咧，因為間公司都要加 AI 啦。我諗而家都係咁啊，應運而生啦。咁你公司咁啊，雖然咧公司而家呢個即係 Ascennion 就好似係舊年成立，但係好似你應該係再早幾年成立，又好似收購咗啲公司。可唔可以同你講講大概少少嘅 background 你公司嘅背景？係啊係啊，其實我哋背景幾個創辦人咧都係好專業嘅。我哋個 CEO 我個 co-founder David 咧就係以前係教授嚟嘅，教數學同埋 ethics。OK。咁佢就係將呢兩樣嘢一齊辦咗一個早期嘅 AI 公司。咁當之前嗰間公司收購咗之後咧，佢就創辦咗而家呢間公司。我喺2020年識到佢，咁揾到呢個 partner 啱啱咁好，覺得好多樣嘢都夾。就決定一齊喺2020年發展一間新嘅公司，叫做 Fairly AI。OK， 你本身自己個背景係咪都係即係讀電腦㗎？係，我本身都係讀電腦，喺多倫多大學讀嘅。OK， 咁啊啱晒啦，咁啊所以一拍即合啦。咁其實呢個科技而家即係呢間公司或者個其實係咪需求好大？嗰啲生意額係咪即係我哋話呢一年可以咁嘣嘣聲啊？或者係好多客人需要你哋嘅服務咧？係啊，我覺得響12月。12 months ago，around that time 啦，開始唔係淨係大公司嚟揾我哋喎，係好多細公司都覺得啊，佢哋賣唔出啦嗰啲貨品，因為佢啲產品冇一個標準信任嘅 certification，咁咧就揾我哋公司嚟幫佢哋測試 ，make sure 佢哋可以登達嗰個標準，特別係有關用人類嘅 data 請人嗰啲 AI 工程啊，或者你同教書admission 入學關係嗰啲工程啊，或者你借錢好多 FinTech 咧有啲用 AI 去借錢嗰啲程式咧，都用好多同人佢 personal 嗰啲information 去做呢個程式有關，咁好多有例係管察呢啲啦。其實市面上多唔多你呢一類嘅公司咧？即係因為咁大需求係咪都多㗎嘛？競爭都大㗎係咪？定係話冇乜呢方面嘅專才做呢樣嘢咧？係啊，有幾樣嚟睇啦。競爭係大，但係你因為我哋識得我哋呢行嘅 expert 啦，真係做我哋 expert 要識得 AI 程式呢啲嘢啦。要識得法律呢啲嘢啦，要識得點樣做軟件，係一個容易用嘅軟件啦，係好要幾方面嘅3方面嘅專才加埋先得，係咯，先得咯。所以好多我哋嘅 competitor，我覺得係即係淨係精一樣。如果我哋係同埋我哋2020年開始，即係早 start up 啦，早咗開始，有好多 credibility，我哋已經標咗。係咁啊，非常之好。咁你而家有幾多員工啊？大約20人。20人到 ，OK。咁你覺得即係嗱呢個行業既然係咁大 potential 或者咁大嘅發展空間啦，你覺得最難係乜嘢？譬如話係要追上呢個科技，因為 AI 日日都變㗎嘛，你要監管或者俾到一啲安全嘅信任俾啲客戶，即係你要識啦。你係覺得難追個科技，定係你會覺得難揾呢啲專才咧 ？That's a great question。另外我哋個 secret weapon 咧係我哋個 CTO。OK。佢喺IBM 大公司做咗20幾年，佢嘅專業佢個 superpower 咧就係
分開邊啲係 hype，邊啲係即係值得去研究，值得去將佢嘅研究轉為一個產品。係依樣嘢令到我哋到而家開頭冇 GPT，我哋咪幫傳統嘅 AI 做測試咯。而家有 ChatGPT 啲 large language model，我哋好快咁用我哋已經起咗好幾年嘅軟件程式。咁而家再有咩新嘅咧？係 Agentic AI， 咁我哋又將呢個 framework 改轉咗，去加入去點樣測試呢啲 Agentic AI。咁呢個係一個 challenge 最好，亦都係你哋成為即係 take 到 advantage 都好，因為你哋有呢啲嘅專才啦。咁你自己你覺得即係你成為即係 partner 呢間公司，你覺得揾一間公司無論係咩科技公司好咩公司好，你認為你嘅 philosophy 係點啊？你覺得係 teamwork 最緊要啊？咁 mission 緊要啊？定係話即係咩所有都重要？其實你會點樣去揾一間公司咧？我覺得其實係所有你講嘅都係，不過最主要係天時地利人和咯。你個 market 要係個 timing 係好好咯。你要揾到啲專才同埋揾到啲顧客係信任我哋，係知道我哋唔係一間大公司，但係我哋可以 move 得快啲啊！咁啊，而家今次攞到呢個最佳 startup 獎，都可能係即係一個強心針。咁你未來啦，你而家做得幾好啦，個需求又咁大，你未來點樣或者短期內或者長期，你有啲咩嘅目標？希望點樣 grow 翻公司咧？而家世界咁大，但係因為好多 meeting 都可以上網做，咁我哋覺得而家應該係時候expand 一下去其他國家。首先係亞洲啦，本來有幾單響中東都傾緊嘅，但係而家中東而家就好好先，所以嗰個就暫停咗。但係我哋覺得係時間去走出北美啊。OK， 咁啊亞洲先係嘛？都可能中東有嘅。OK， 非常之好，再次恭喜你攞獎，亦都希望未來咧可以服務到更多嘅公司，好嘛 ？OK， 唔該晒 Fion 嘅時間，再次恭喜你 ，thank you。咁剛才接受我哋嘅專訪咧，係今屆華裔創業家選舉嘅最佳企業創辦獎得主李適恩 Fion 嘅，佢同我哋咧分享咗佢嘅創業同埋營商之道。我哋而家先休息一陣啦，稍後仲有其他環節，轉頭見。